你哋好啊！我哋呢間公司呢，營業名稱呢叫做 Angle 107，佢呢係一間私人公司，唔係社企，亦都唔係 NGO 同埋 NPO。而喺呢間食肆裏邊呢，佢好奇怪嘅地方呢，就係佢會推廣呢一個嘅SDGs 13氣候行動 Target 13.3嘅。佢想咧令多啲人知道咧飲食業係點樣影響到氣候變化。好啦，大家一齊睇下飲食業係點樣點樣影響到氣候變化。咁咧地球咧有3大溫室氣體噶嘛，包括二氧化碳、甲烷、氧化亞氮。嗱，如果大家懂得打麻雀嘅話咧，咁我就打個比喻啦。二氧化碳呢係等於1番，咁甲烷呢就會係等於25番，而氧化亞氮呢就會係等於298番㗎啦。所以而家呢，我哋嘅中國人口呢已經達到14億人，佢哋呢亦都呢實行咗一個叫做碳排放權嘅法則。咁咧，佢咧就主要咧係去處理8大行業嘅。咁呢個碳排放權咧，英文就叫做 Emission Trading System。咁咧，佢8大行業咧就係呢8樣啦。首先，我哋講下咧呢3種氣體咧喺邊一度會得到出嚟先啦。譬如二氧化碳啦，我哋咧運送嘢食嘅時候咧，係咪需要咧運輸嘅？你運輸嘅時候咧，就會咧燃燒化石燃料啦，例如車啦、船啦、航空啦，就算係啦，就係咁啦。就算係火車都係啦，因為你會生產電能㗎嘛。跟住好啦，就到甲烷啦。甲烷點樣會出現呢？因為我哋咧會食肉㗎嘛，咁食肉嘅時候咧，啲動物咧佢會排泄嘅時候咧，嗰啲糞便咧會去降解就會出現甲烷。而廢物分解同埋種植水稻點解又會出現甲烷呢？係因為廢物分解好似我哋啲廚餘咁啦，我哋啲廚餘咧食剩咧佢係都會降解嘅，降解嘅時候會出現甲烷。種植水稻啦，種植水稻嘅話咧，我哋淨係要佢嗰粒種子嘅啫嘛，跟住佢嗰啲葉啊同埋個梗咧都唔要噶啦。咁佢嗰啲係屬於有機物質嚟噶嘛，所以咧亦都會導致降解亦都會出現甲烷嘅。咁另外咧就係咧有時咧使用氮肥過量啊，都會咧導致到咧出現呢個氧化亞氮啦，又或者燃燒生物質、燃燒化石燃料。點解會燃燒化石燃料同埋燃燒生物質呢？我哋係用塑膠㗎嘛。我哋啲塑膠如果回收個量咧做得唔好嘅話咧，咪會抌落去燒咯。燒嘅時候咧，咪會出現氧化亞氮咯。燃燒生物質即係廚餘啦。咁我哋如果唔收集廚餘，浪費咗佢嘅話，本來咧可以愛嚟生產電力嘅，咁我哋浪費咗去燒嘅話，相反咧就會變成溫室氣體咯。咁我哋點樣處理好啊？嗱，首先發電先啦。發電咧，其實咧，我哋而家政府都做緊啦。有啲咩咧？之咪就係廚餘咯。我哋收集廚餘就本身就可以發電噶啦。我呢個廚餘嘅做法咧，就係攞個桶，跟住啲客人咧抌晒呢啲嘢落去。哎呀，點解咁污糟㗎？有個廁紙又有牙籤嘅，唔緊要，我有個鉗起佢就得㗎啦。鉗起佢，跟住咧就抌落垃圾桶咯。點解個垃圾桶咁細個㗎？因為話想一個嘅 luxury 咧，就話俾人聽，當我哋收集咗所有嘅嘢之後，我哋要抌嘅垃圾其實個量就唔係好多嘅。玻璃樽，邊度揾個玻璃樽啊？而家突然間，玻璃樽啊！玻璃樽。有玻璃樽啊！哎呀！
首先啊，所有嘅物品嚟嘅時候咧，都會係呢一個嘅紙包裝嚟㗎啦，係咪先？好啦，你紙包裝嚟咗之後咧，有啲咩仲係紙嘅咧？例如就係呢啲杯麵啦，杯麵咧我就會我哋呢度咧就會將佢分拆開嘅白色同埋咧有顏色咯。佢要好睇咧，嗰隻包裝物料係點樣㗎？佢有啲包裝物料咧係黐到好實咧，係拆唔開嘅。呢一款咧就可以拆開變白色同埋有顏色。點解要咁做啊？因為咧，如果你循環再做愛嚟做紙嘅話咧，佢會要用漂白劑或者用熒光劑令佢變白色㗎嘛。咁如果你想減少漂白劑或者熒光劑嘅話，你將佢分類去處理嘅話，咁啊可以減少使用漂白劑同埋熒光劑咯。所以咧，我哋呢間鋪頭咧，仲會咧回收咧呢個杯麵容器啦，同埋咧紙包盒飲品啦。另外，如果客人有紙杯或者其他紙容器嘅話，都可以擺喺呢度，我哋都會回收嘅。咁樣咧，仲有個 Lux Theory 就係我哋咧咪有啲洗碗工場咧會斷箱計或者斷月收費咧，去攞用呢啲箱咧回收咗一啲洗翻乾淨去重用嘅餐具啊，或者其他嘅容器嘅。既然係咁，可唔可以咧用一個嘅方法做一個數據，以細啲呢個叫咩？叫做用研究生嘅方式去研究下，假如我嘅人客流量係60人以下嘅，回收到呢啲物品咧，每一日大約係幾多咧？重量係幾多咧？可行性係有幾大咧？同埋咧，我有而家60人啫，但係如果咧成立一個有規模、有 ISO 可以做到呢個碳抵消嘅公司，咁而佢哋咧就係用呢個方法回收一啲嘅廚餘啊，同埋呢一啲需要清洗嘅物品嘅公司，咁需要用幾多資源咧？我可以喺邊度申請呢啲 allowance 咧？又或者可唔可以咧將我呢度經營嘅租金豁免咧，去等我可以繼續咧用呢個方法去實行3年計劃，同埋有多啲資金去聘請員工咧？咁就係我想最後 query 就係呢樣啦。可唔可以免呢個租金同埋退翻咧之前嘅租金俾我去聘請員工去處理呢啲問題咯？Thank you。